Hello，大家好，我系 Upper Life 嘅 Mike，欢迎咧大家嚟到香港学界年初2024第三季嘅简介会嘅。咁我哋其实今次都嚟到第三届嘅比赛啦。我哋过去咧嗰两届都系科学园举行啦，有超过40间咧嘅中小学咧系已经参加过我哋嘅比赛噶啦。其实我哋希望设立呢个比赛目的咧，就是、推广创科同埋艺术嘅文化啦。俾一啲藝術創作咧帶嚟更多新體驗啦，同埋亦都透過現場比賽咧，讓學生佢發揮創意成長咧，挑戰自己創意思維嘅，同埋俾機會佢哋接觸最新嘅科技啦，鼓勵學生咧學以致用，不斷自我進步嘅。最後咧就係我哋都可以有個機會啦，俾學生認識到咧電繪同埋相關行業咧嘅工作機會啦，同埋一啲範疇裏邊嘅內容嘅。喺我哋學界聯賽嘅比賽組別裏邊咧，就有小學組啦，同埋中學組嘅。咁小學組咧，主要就係、小四至小六嘅喺2023年到2024年代嘅全日制學生啦。咁中學組咧，都係2023到2024學年內嘅中一至中六嘅全日制學生嘅。咁嚟到咧，一個重要嘅資訊啦，就係、是、我哋嘅比賽時間同埋日期啦。我分為主要咧有三個 timeline，你哋係要注意嘅咯。第一就係線上比賽，咁線上比賽咧就係2024年嘅3月7號同埋3月8號，時間我後尾會講嘅，形式都會後尾會補翻講啦。咁咧，如果喺呢個工作坊同埋預選賽可以入圍嘅話咧。同學咧就可以喺3月22號嘅網上八強賽，咁就喺網上舉行嘅，就需要用 Zoom 同埋你哋畫畫嘅工具去進行咯。咁如果亦都好好彩啦，喺3月22日呢度咧，咁再晉級嘅話咧，咁就會去參加一個現場嘅決賽啦。咁就係4月6號嘅比賽時間咧。就初二就係12點到到下午嘅5點啦，而因為係現場決賽咧，我哋暫定咧就會喺香港科學園嗰度舉行嘅。咁留意翻呢個係現場比賽嚇，咁頭2個時間點嘅比賽都係可以網上係 Zoom 進行嘅，咁最後一個係要親身available 係喺科學園嗰度進行嘅啦。咁我哋可以講下個比賽規則啦。其實都之前有一啲老師啊，甚至乎家長去問啊，究竟你哋嗰個題目係乜嘢啦？其實題目咧就係、是、一個隨機抽選嘅題目嘅。喺比賽之前咧，參加者係唔知道個題目啦，包含一個形容詞同埋一個名詞啦。咁係賽事之前先公布嘅。咁每個參賽者咧需要喺20分鐘裏邊咧需。使用佢哋電子繪圖板同埋繪圖軟件去根據個作品完成個題目嘅比賽時間就係20分鐘啦。咁經過我哋評審團獲得更高分嘅參賽者咧，係會可以 proceed 去下一輪嘅比賽嘅，即係意思係個淘汰賽啦。咁我哋4個對戰嘅學生又好，2個對戰學生又好啦，得到高分嘅參加者咧就可以晉級去下一輪嘅啦。咁題目方面，一個形容詞同埋一個名詞，可能俾個 example 大家啦，就是、可能係例如充滿活力嘅士多啤梨，咁佢就學生就會根據呢個題目，咁喺20分鐘內咧就進行比賽噶啦。佢要喺20分鐘裏邊完成到呢一個畫作咯，不論你係參加網上嘅。八強賽也好，或者當日喺現場嘅決賽也好咧，佢都係要根據喺呢個 condition 裏邊之下咧完成呢個作品嘅。咁嚟緊我可能都播少少關於之前比賽成日賽嘅片段俾大家 share 下。究竟譬如我後台就可能用個 iPad 打緊 Zoom 嚟，咁喺直播嗰個畫面究竟佢嘅呈現係會點樣嘅咧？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短片啦。咁你睇到其实背后发生紧嘅嘢咯，就系其实就2個画家嘅画面就系直播紧啦，咁亦都有个倒数嘅时计啦，系睇俾翻嗰个画家睇到咧，剩翻系几多时间，同埋参赛者可以知道剩翻几多时间啦。
咁我哋現場亦都會有我哋工作人員咧提醒佢咧，仲有幾多時間嘅。咁一路一路見到佢根據個比賽題目就去發揮佢一路畫咧，而呢個畫面就會被直播出嚟啦。咁現場觀眾亦都可以睇到比賽嘅畫面嘅。咁我哋係其實就決賽嗰日先有呢、這個。直播嘅畫面嘅啫，咁如果係 Zoom 嘅預選賽同埋網上賽咧，同學都唔會睇到其他參賽者嗰個畫面嘅，咁佢就自己一路畫，咁我哋喺後台就會capture 咗佢成個比賽過程啦，咁我哋就攞呢個評判比分嘅啫。咁好啦，咁我哋可以去到所需工具啦，咁好多譬如家長老師亦都係問，咁我想要參加呢個香港學界電工聯賽，需要啲乜嘢㗎？其實最簡單嘅話咧，就係三部分啦，電子繪圖板即係一個硬件啦，軟件啦，繪圖軟件啦，咁同埋咧，你需要有Zoom 去參加呢個預選賽同埋網上八強賽嘅。咁現場決賽嘅話，咁你帶你嘅畫畫工具同埋有個軟件就得㗎啦。咁所謂繪圖板，其實我哋就冇限制你一定需要用乜嘢繪圖板嘅。咁比較流行嘅話，就有 iPad 啦，iPad，但係你要加埋一個Apple Pencil 啦，或者係一啲叫電子繪圖板，好似 SenseApp 咁樣咧，你就將嗰個繪圖板駁落你個電腦嗰度。咁呢個就係硬件部分啦。咁當然你有其他牌子嘅硬件，我哋都 welcome 嘅，係冇限定你用咩硬件。軟件部分咧比較 popular 嘅就有 Procreate 啦。IBIS 啦，咁甚至乎 Photoshop 你都得嘅，亦都系冇特别限制，只要你系 comfortable with 嗰个软件就得噶啦。同埋，不过最紧要呢个就一定需要啦，就系 Zoom，因为其实个比赛模式咧就系我哋需要去截取你用紧嘅画板或者电脑加绘图板嘅信息，即系其实你打嚟跟住。你就 share 你 screen，跟住先可以联系到嗰个比赛嘅，咁所以一定系要用翻一个 Zoom 啦。咁有三样嘢啦，记得就系有硬件、软件同埋另外一样，你可以装到个 Zoom 喺上边嘅。咁再讲到呢个报名嘅方法啦，咁其实你报名可以 fill 一个网上嘅提名表格啦，咁欢迎全港嘅中小学都可以报名嘅。咁我哋 for 翻每个学校咧，就最多4个学生咧可以提名同埋参加呢个网上工作坊同埋预选赛啦。即系如果你可能学校超过4位嘅学生，咁你就可能你哋就要挑选边个4位系代表你哋嘅学校啦。截止报名日期咧就系2月28号嘅6点正，以网上递交嘅时间为准啦。不过如果你係唔係學校提名嘅？你係團體機構或者個人提名咧？你係需要交一個下載嘅表格嘅。咁下載嘅表格你可以睇我哋嘅連結啦。咁我稍後都會喺我影片 YouTube 嘅影片comment 裏邊合放翻呢啲連結俾大家可以去download 嘅。唔同情況係咧，就係可能我哋都會有一啲 inquiry 係 from 一啲私人嘅畫畫老師啊，一啲畫室啊，甚至乎去其他機構啦。咁如果你係呢一類別嘅話咧，你就需要download 個表格去寄翻俾我哋嘅，寄嘅地址就係香港觀塘鴻圖道75號 Co Lau Tannery Star。咁上面請註明翻啦，香港學界電工聯賽嘅。咁但係當然有乜嘢如果記失錯誤嘅話咧，咁我哋就係唔會負責啦，我哋只會以嗰日嘅節約時間為準嘅啫。咁當然你鼓勵你，如果你唔 confirm 嘅，你可以去聯絡翻我哋去睇下係咪呢個表格係交咗頭先提過重要 timeline 啦，就再提大家一次啦。截止報名日期咧就2月28號。咁網上工作坊同埋預選賽咧，就係3月7號同埋3月8號嘅。咁我哋就會喺3月15號咧就公布入圍名單啦。網上八強賽咧就喺3月22號嘅。咁咧基本上都進行到決賽嘅話咧，你就需要4月6號咧就去科學園嗰度或者我哋初定嘅地點啦，其他地點咧去參加呢個最終嘅決賽嘅。
咁頭先提到啦，其實3月7號同埋3月8號嗰個預選賽咧係網上參加嘅。22號都係網上參加啦，4月6號咧個決賽咧就係現場參加嘅。咁啊，比賽賽程會係點樣咧？咁其實比賽賽程咧，其實所有成功提名嘅參賽者咧，都可以參加網上嘅工作坊啦，同埋預選賽去進行選拔啦。選拔之中咧，提交嘅遴選作品咧，必須喺當日10點到去提交嘅。如果你未能係準時提交咧，就會視為你嘅棄權啦。咁其實意思就係，其實當日咧，我哋喺指定嘅時間咧，12點半到1點半之間咧，就會有一個現場嘅網上遴選賽，即係你可以用 Zoom 去參加呢個工作坊同埋遴選賽。但係咧，參加其實個工作坊咧，你係可以去到當晚嘅10點之前先遞交嗰個畫作嘅，只不過係你喺遴選賽之前係唔會知道個題目嘅咧。假設如果你係指定嗰個時間你參加唔到嗰個遴選賽嘅話咧，你可以咧就係晏啲去睇翻我哋嗰個遴選賽嘅 video，跟住佢做一次，亦都係20分鐘內上完嗰個我哋卡律工作坊啦。你當晚10點前都交翻個畫就 OK 噶啦。咁啊，交畫係10點鐘啊，咁遲過10點鐘我哋都係視為你棄權嘅。咁咧，小學組同埋中學組咧，每個都有8名嘅參賽者咧，可以喺預選賽度選拔入圍到8強啦。咁8強嘅選手咧，會隨機被分為4組嘅，咁將會同同組嘅成員去網上去對戰啦。咁優勝者咧，將會8強優勝者咧，係會晉升去4強賽啦，並喺4月6號嗰度咧參加現場嘅對決嘅。咁基本上參加方法就係如果網上賽，你需要有 Zoom，你需要你嘅軟件駁去，跟住你打俾我哋指定 Zoom 嘅連結咧，which is 你去報名之後確認咗之後，你就會收到噶啦。咁你去參加啦，你再晉級嘅時候咧，8強賽有另外一個連結，你去參加呢個8強網上賽啦。而最終咧嗰個決賽咧，咁你去到現場參加嘅。如果你係用你自己機，你就帶嚟咯；唔係嘅話，我哋就有我哋嘅器材可以借俾你嘅。咁呢一點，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唔清楚咧，亦都可以send 翻 email 俾我哋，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去聯絡我哋去問翻啦。係啦，頭先提到啦，網上嗰個預選賽嘅時間咧，就係3月7號小學組，3月8號中學組，12點半到1點半嘅。基本上裏邊我哋係設立咗呢個時段，你可以打 Zoom 嚟去做呢個工作坊啦。如果你唔得閒嘅話，唔緊要嘅。我哋當工作坊完嘅時候，都會立即上載翻一個 private 嘅 YouTube video，你可以睇翻啦。其實個工作坊都係解釋下成個比賽嘅流程啊。咁我哋有啲小練習，同同學可以做下，俾佢哋當一個熱身嘅比賽。重點咧係做完呢個工作坊，夜晚交畫嗰個時間。咁你幾多點去做呢個工作坊都得嘅，只要你夠時間喺10點前交到你嘅畫作咧，就 OK 嘅啦。交畫作嘅方法咧，就會喺呢個 video 同埋連結咧就會公布。所以如果你係 join 唔到呢個預選賽嘅時間咧，建議你都可以可能上完呢個課堂啊，或者你得閒嘅時候就去翻睇呢個 video 啦。咁我哋將會喺2點前咧就會 upload 呢個 video 去 YouTube 嗰個 link 嗰度，你可以去睇翻嘅。咁其實我哋呢個比賽評分標準咧，主要有6個 criteria 啦。第一個我哋有25% 咧，係關於個理念同埋創意啦，即係其實你嘅idea 有幾好啦，有幾 creative 啦。第二個 category 就係構圖，係佔成個分數嘅15% 嘅。咁啊，即係你構圖方面啊，做得好唔好啊，評判會俾得好嘅分你啊。咁
绘图技巧同埋用色都占15% 啦。咁啊，你用咗几多 technique 落去啦，或者几多电绘里边嘅嘢啊，个颜色通衬得好唔好啊，咁我哋呢个都会有个评分啦。咁另外就系四个 category 就速度与完整性啦。咁始终呢个都系一个限时嘅比赛啦。咁你画咗几完整去表达翻你幅画咧，都会系评判一个考虑因素之一啦。咁第五項就係個人風格啦，呢、这個就比較客觀啲啦，就係、是、可能呢個藝術風格突唔突出，獨唔獨特啊，咁樣咁評判都會根據嗰個風格去俾翻個分啦。最尾就係敘述與故事性啦，咁你亦都可以考慮成一個啊，究竟你畫嘅嘢表唔表達到，同埋符唔符合啊主題上邊嗰個呼應咧？咁呢個都會有一個10% 嘅分數喺度。咁啊，比賽獎項咧，我哋就分冠啊、季軍啦、啊，同埋優異獎。咁除咗證書之外咧，我哋有NFT 啦、啊，亦都有贊助商嘅禮品係會送翻大家，俾大家同學仔嘅。咁啊，最後啦，其實如果咧你有咩任何嘅問題啦，可以去喺電話打俾我哋啦。5981-3802，或者系 email 俾我哋，或者咧你见到左下角嗰个 QR code 咧，其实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咁啊，有咩问题随时嗰度问啦。而咧提名表格就喺右手边，你 scan 呢个 QR code 咧上边咧有一个提名表格咧，你可以睇到喺 Google Form 嘅。好。